好，歡迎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聽日周三谷草夜戰，做好晒功課啦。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我嘅頻道嘅朋友。呢個禮拜都好多人入會，一路咁樣，秘書小姐忙個不停。紅錢有紅錢，入會嘅入會。大家都知道啦。即係講真，一次南非賽事，一次星期日嘅香港人馬，咁都中到反轉，基本上。大家入咗嚟嘅朋友，基本上大家都樂而忘返啦。講老實講，即係踢都唔走啊。只可以咁講，就係多謝大家嘅捧場。星期日我錄咗個集，好多人都同我講：樂哥，你唔使咁介意啊！啲人話你做乜嘢？佢話你哋講點講都好啦，我哋明眼人一分得出㗎啦。做保安點可能買一場馬都買，一日馬都買10萬8萬啦，仲未計嗰啲大世界喎，未計嗰啲喎。所以嗰啲老坑要講啲乜嘢，吹咩風向？之前又話我周身債添，又左爭錢又爭錢添。都係嗰句咯，有麝自然香，唔使解釋咁多喎。基本上解釋嘅真係掩飾。即係唔同啲老千啊，俾啲飛出嚟啊，引人哋啊入會啊，各樣嘢，我哋從來都冇㗎，冇話啲咩續會啊，各樣嘢冇㗎。今日就鄧格錦標進行咗啦，已經譽滿杜拜。上個禮拜二跑唔到，今個禮拜可惜就香港買唔到。如果唔係就四龍彩乜都中晒，又係都係嗰句啦。識馬嘅表現就係咁解啦。唔識馬嗰啲嘅，咪睇啲賠率啦，點落飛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嗰日記得仲係1、2、3、4嘅排位都冇變嘅，都係1、2、3跑1、4、2、3咁樣咯。其實冇乜嘢好講噶啦。因為星期日跑杜拜嘅賽事，杜拜呢講老實講，又係我哋嘅主場，又係我哋有得玩嘅。大家留意下我哋禮拜日嘅海外馬。都係嗰句咯，而家入嚟嘅有埋聽晚嘅賽事，我哋冇分話咩外國群組咩群組，唔係斂財攞你錢，都係嗰句入咗嚟就有晒我所有嘅資料，盡快啦。星期日唔係又大家塞晒車呢，秘書小姐做唔切呢，入會都入唔切。講老實講又唔係多錢，50蚊一次，講老實講10次買500蚊送3次，13次。保持到而家都仲係呢個優惠，大家要入會嘅就盡快入會，我秘書可以安排到大家入到會啦，收到我杜拜嘅信息，咁簡單啦。應該係星期六晚啊，應該係，有埋嗰個澳洲賽事日頭，夜晚就係杜拜賽事，total 好似話有成13場啊。13場嘅海外賽事，連埋星期日，哇！真係一拼嚟嘅。同埋而家我講明啦，海外賽事我係唔計賽事日嘅，係送俾大家嘅。基本上，你入咗會就包埋海外賽事㗎啦。講咗幾百蚊，講老實講，去邊度揾啦？中6場4重彩喎，唔係連贏位，唔係獨贏喎，真係我都唔識點講。大家有興趣就快啲嚟啦！同我一齊拍住揾食嘅又一齊贏啦，就咁簡單嚇。閒話休提啦，聽日嘅馬，週三嘅賽事，問心講，你問我聽日心水嘅，其實我都有幾場嘅，但係呢度嘅本來應承大家俾2場大家㗎，但係同啲會員研究咗，聽日呢就而家喺度只可以俾1場大家啫，一場啊！保留少少心 tips， 就入我會就收到晒所有嘅全部，好冇？聽日我最中意嘅一場咧，咁講啦，我隻愛區啦，第3場8號盈益線啊，我認為跑2200更加好，越長越好。同埋呢場馬唔知有冇步速啊？希望嗰啲新馬嗰啲咩青雲龍區啊、實力啊、發財先生啊、海明神區啊，總之越放得快，佢就越贏得輕鬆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換翻
個拍檔希威森，應該會好過上次嘅法宏星嘅。咁布文冇辦法啦，騎唔到，因為個磅嘅問題。咁呢隻馬應該我認為係二班馬嚟嘅，喺呢度仲有着數嘅，所以我中意8號嘅盈益線。咁次選呢，我中意係5號嘅快區同埋9號嘅一支箭。其實坦白講，兩隻馬班次都差唔多噶啦，好盡頭，照計就唔夠盈益線跑嘅。咁但係睇下個步速係點搞啦。咁另外仲有就係2號嘅多巴先生一定夠長力啦，同埋10號嘅銀進呢場馬應該就正路嘅，因為新嗰啲咧都未適應，我覺得。咁呢場8拖25 90，8拖59 20，呢場馬應該機會好大啦。咁其他嗰啲都呢場係稍為有信心嘅。至於其他嘅想要我嘅奪命二串一好，過關好，各樣嘢好，咁啊留意下我嗰個收費頻道嚇。總之500蚊有13次，另外可以一次過俾錢就入我會，就3380蚊，就係65歲以上嘅。咁65歲以下嘅呢，就冇辦法啦，就係13800蚊，而家剩翻至到季尾半季度啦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咁詳情你可以打我嘅入會熱線去問個詳情嘅，咁樣好冇？咁總之50蚊一次，呢個平啲嘅就送3次，就13次就500蚊咁樣咯，好冇？多謝大家嘅捧場。咁聽日其實心水好多，咁但係喺呢度只可以提供呢場重心穩健啲嘅場次啦。咁其他其實都好多嘅，咁係啦。咁俾電話我入會長談啊，大家多謝大家捧場。至於我哋冇所謂嘅啲老人家，唔係老人家嗰啲嘅渣仔，人間渣仔，基本上講乜冇所謂嘅，有麝自然香。公道自在人心，我成日都講海上爬龍船，岸上有人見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馬嘅已經講咗聽日心水，至於星期六嘅杜拜賽事同埋澳洲嘅賽事，咁今日嗱鄧格錦標又中啦，嗰場圓滿杜拜1、2、3、4，咁其實本來係星期六嗰日跑嘅，咁啊大家開心咯。咁跑唔到，今日跑冇辦法。咁星期六又有澳洲賽事。咁樣希望大家多啲聯絡 ，OK， 多謝晒。至於我嘅旅行呢，5月或者4月尾，我會再詳細再公佈，好冇？多謝晒大家捧場，聽日贏多啲，大家拜拜。